包租公乜咁錯檔啊？錯咩錯？唔好咁啦。星哥，件長衫夠差，我想開高啲啫。誒，梗係得啦。哎呀，有流星啊！哎，阿珍，乜你嚟真啊？哎呀，包租公你冇解嘅。喂，阿珍，你咪走啦，拖你爹響啦！喂，珍啊，使唔使咁認真啊？珍。包租婆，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呢？使費唔使錢啊？你班契弟啊，呢個月租又唔交，仲咁多嘢講。但係我個頭洗到一半，你嚟關水喉。我何止關水喉啊！從聽日開始，逢135進行制水，246間歇性供水，吹啊！等你班友鬼殺咁嘈，喊驚咁，撲你個街啊！真係。管乜嘢啊，包租婆？我管你老豆！你今日再唔交租咧，我就燒你個鋪頭！燒咩啊？燒就唔使交租咧，屎忽鬼！咁好腳骨你，等你成世做咕喱啊！爭我幾個月租，早晨都唔叫聲，有埋你台啊！抵得你咁靚仔啊嗱！喂，做咩買烹咗買咁耐啊？響度，我正話順便拖個阿婆過馬路啫嘛。咁啊呢度做咩？響度及住睇有冇啲鹹濕佬裝人沖涼啊！阿六嬸，有冇鹹濕佬裝你沖涼啊？嗱，六嬸，冇證冇據，你咪亂指啊！黐線，冇證冇據。